陪他走最後一程。我知佢時日無多，喺佢有限嘅時日，我唔知我應該做啲乜嘢嘢會令佢心裏面好過啲，亦都令我心裏面好過啲。呢條咧係一條好好嘅問題啦。特別好嘅地方咧係我欣賞你識得分兩部分，一個係令到對方好過啲，即係佢將離世啦；一個係令到自己好過啲。而咧因為好多時咧令佢好過同令自己好過可以係有衝突嘅，有矛盾嘅。我舉例，譬如對方唔想接受某啲治療嚇，咁佢可能早啲死啦。但你好想佢接受某啲治療，遲啲死，可以係有衝突。好啦，嗱，我首先咧就講咗令對方好啲先。咁喺面對死亡啦，或者係患病啦，咁我哋都有4個範疇啦。咁第一個啦就係生理上啦、身體上啦；第二個係情緒上或者係嗰個心理上啦；第三咧就係嗰個社交方面啦；第四咧就係嗰個靈性方面啦。咁呢4方面你有啲咩可以做咧？咁樣作為一個身邊嘅人。咁生理先啦，生理就係個身體舒服啦，我哋係想佢個人可以舒服啲。咁變咗，譬如你可以作為一個溝通嘅橋梁啦，你可以留意下，譬如嗰個你位親人佢譬如食咗啲藥，可能有啲嘢佢唔識講，唔識同醫護人員溝通，咁你可以話俾佢聽，係咪有啲嘢食咗好口乾啊？其實佢想譬如佢想食啲乜嘢啊，有啲咩味覺啊嚇，有時可能啲餐又唔好食啊咁嚇，想食啲咩啊，咁你可以喺呢啲位嗰度去睇下佢需要啲乜嘢可以幫到手啦，令到佢佢中意食嘢嘅，可能真係俾佢買啲好味嘅嘢食，就算佢唔可以嚼唔可以吞嚇，因為有時去到病得好犀利唔做得，可能俾佢掂下個嘴啊、條脷啊、舐下啊咁樣嚇，咁呢啲都係可以，或者嚼完之後攞翻出嚟啊，咁可以睇下呢啲位可唔可以配合到啦。心情上啦，或者係嗰個心理嘅需要啦，咁我哋盡量都尊重翻對方啦，因為通常每一個人通常都想自己可以控制到啲嘢嘅，即係佢自己有自己嘅願望，係咪？即係譬如如果佢唔想插胃喉，佢想用呢個方法定係嗰個方法，我想見邊個，唔想見邊個，咁我哋都想盡量尊重翻佢嘅意願，就算佢嘅意願咧同自己嘅需要好似係唔一致嘅，或者你覺得係錯嘅，或者唔應該嘅咁，我諗喺面對生死嗰度，即係有好多嘢都唔係用即係錯唔錯嗰啲嚟解到㗎啦，即係你除非話殺人放火咁呢啲啫。如果唔係，即係我諗見邊個唔見邊個，啲錢點樣用？如果嗰啲係真係佢嘅嘢嚟嘅，咁照計即係佢如果可以俾佢自己做翻決定，而佢又真係想做翻決定咧，其實俾佢做翻決定咧，對佢係好嘅，佢都會覺得舒服啲。同埋有啲尊嚴啦，我哋盡量都幫手保護佢嘅尊嚴。譬如譬如可能要去廁所嘅，要啲屎屎尿尿嘅，如果我哋做到嘅，我哋盡量都即係唔係話叫佢屙落條片度啊，或者好耐都冇人換啊。有時唔係淨係講生理上唔舒服嘅，其實係好嗰種感覺係好似好俾人當咗做 BB 啊，當咗做玩具啊，當咗件物件咁冇啊。咁有時當事人都未必會即係感覺良好。咁嗰啲時候即係喺有限嘅條件下啦，咁係咪有時醫護人員好忙，自己好忙，咁但係我哋喺有限條件之下，我哋都可以譬如俾佢有多啲嘅私人空間啊嚇，真係要換嘢。如果喺醫院裡面都主動拉翻條簾啊，唔好覺得都冇人睇你嘅啦咁樣。又或者咧，每做一個動作之前咧，都同佢講嗱，而家我就同你做咩啦嚇，我而家幫你轉身啊，即係幫你扣鈕啊，好咁樣，亦都唔需要當咧嗰位即係病緊嘅人士或者就嚟過世嘅人士，好似當佢小朋友咁乖乖咁樣。有時即係好似當咗人哋小朋友咁咧，人哋都未必會覺得舒服嚇。當翻佢都係一個成年人嚇，大家互相配合咁就 OK。咁呢個係一個心理上可以做到㗎啦，作為照顧者。
社交方面啦，社交嘅意思就係講緊同其他人相處啦，咁譬如佢想見邊個啊，唔想見邊個啊，係咪有啲説話同邊個有啲心病啊，咁睇下你會唔會想，即係當佢有啲嘢做唔到嘅時候，當然係佢嘅意願啦，唔係你想啦，即係你好想佢同某某人修和，同佢自己想同某某人修和係兩回事嚟嘅。咁啊睇下佢啦，佢係咪想同某某人修和啊？佢係咪想見邊個啊？咁你喺身邊盡量配合，或者有時提下佢啊，仲有呢個喎，仲有嗰個喎，你想唔想見？咁你其實為佢安排一下，咁已經係幫緊手啦。靈性上啦，咁如果佢有啲靈性嘅需要啊，對於死亡好有恐懼啊，佢需要同一啲宗教有接觸啊，咁我諗你作為身邊嘅人都可以作一啲嘅安排啊。有啲可能佢想聽住聖詩啊，聽住佛號啊，咁佢會覺得安詳啲啊，咁亦都可以幫手去配合咯。咁作為身邊嘅人啦，即係而家係講緊點樣為佢好係咪？即係幫佢令佢去得舒服啲，死得舒服啲。作為身邊嘅人咧，我哋有呢個願望，我哋做咗就 OK 啦。畢竟咧，面對死亡咧，唔係我哋做咗，對方就一定會覺得舒服嘅。因為無論我哋做幾多都好，對方都係仍然都可以覺得好辛苦嘅。咁唔代表我哋做咩都冇用嚇。咁所以我諗我哋喺做嘅時候，亦都唔需要好似好期望我做咗佢就要舒服啦，我做咗佢就要多謝我啦，或者我做咗佢就應該要好啲啦咁樣。因為我當地好多時帶住呢個期望去咧，當對方又唔係好啲喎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覺得點啊，即係好冇用，做咗都冇用啊！有時候嬲翻去轉頭，我做咗啦，點解你都唔好啲啊？咁我哋自己都會即係心裡面都會激氣啊，或者不知不覺要將嗰啲辛苦發泄翻喺對方身上。咁我諗我哋呢個時候都要即係明白就係有時可能真係我哋做咗好多嘢，對方就算好咗，佢好咗啲，未必係可以好到一個位係佢即時可以表達到或者反映到俾你聽嚇。我諗係純粹我哋有個信念，我哋知道我哋盡量做咗就係做咗噶啦。只要我哋知道對方係真係想，應該係想我做呢啲嘢，就算我做咗佢冇明顯好轉，覺得好啲都好，但係肯定中間係有幫助。咁我哋抱住呢個信念，我哋都唔要求對方要好俾我哋睇，少咗呢個要求咧，咁大家都會輕鬆啲同舒服啲。咁我仲有一個重點咧，就係當你為對方做好多嘢咧，記住咧，又唔好做到犧牲晒自己嚇。咁當然啦，都有分短期定長期作戰嘅嚇。只不過係呢個月啫，或者呢幾個禮拜啫。我捱更抵夜，我即係辛苦唔緊要，我陪埋佢。短期作戰就冇所謂你想犧牲就犧牲下嚇。咁但係咧，如果講到長期作戰咧，講緊段月計啊、段年計咧，就唔好抱呢個犧牲精神啦。兩個原因嘅，一來如果你心真係想為對方好咧，其實你犧牲咗自己咧，最後你自己辛苦，其實一來對方都唔見得會好啦嚇。你辛苦咗，唔覺得對方見到你辛苦，佢唔一定係開心啦。二來咧，如果你辛苦咗自己咧，其實你一定會有情緒嘅。因為辛苦嘅人係一定會有情緒，其實最後就發落人哋度，發翻去度咁成件事就唔係你犧牲咗就一定會好啲嘅嚇。通常你越係犧牲自己咧，件事就越禍嘅。咁所以咧，唔需要即係抱住一種犧牲自己嘅精神嚇，反而有時我哋都要面對就係我哋人都係有局限嘅嚇，生命有局限啦，自己可以做到幾多嘢啦。一日就得24小時，咁你就算唔瞓，你唔瞓得幾多個鐘，你總有你嘅局限。每個人都有自己局限，我嘅力有幾大力，就係真係去到個位係局限就係局限。反而係你點樣面對嗰個局限，有啲嘢我真係做唔到。咁係嘅，即係我面對好困難嘅，即係我好似做唔到啦，我要睇住佢辛苦啦咁呢啲位就係會有啲情緒，咁又即管即係有呢啲情緒，亦都俾佢走出嚟。呢個都係面對局限嘅一種嘅方式。咁係要俾自己有返多啲嘅空間，自己有多啲休息嘅機會，有多啲嘅安排，揾多啲資源去幫手，去照顧呢一位即係將要死亡嘅親友。你自己都有好多情緒㗎嘛咁所以都即係唔好忽視自己咯呢個都好重要。當然啦，我梗係
講就容易啦，做就難啦。咁啊，所以都唯有係㗎，都知咗先啦。咁有時諗起嘅時候，咪即係先讚下自己；有時諗起嘅時候，咪先俾自己有即係爭取啲休息嘅時間咯。跟住咧，第二部分咧就係點樣令自己好過啲啦。咁我呢個就係講緊你自己嘅需要啦。令自己好過啲，有好多比較 general 嘅 tips 啦。一來啦，休息啦，係嘛？飲食啦，繼續做翻一啲你平時中意做嘅嘢啦，嚇呢啲咧都極力建議嘅。飲食嘅意思係健康嘅飲食，均衡嘅飲食嚇，即係最好就唔好餐餐公仔麵啊咁，因為你健康成日身心係相連嘅，所以咧你食翻啲有營養嘅嘢咧，其實對你嘅心情啊各樣嘢都會好啲。第二咧就係點樣去 take care 自己咧，亦都由情緒入手嘅。情緒唔係我哋嘅敵人嚟嘅，其實咧情緒係講緊俾你自己聽，你嘅需要係啲乜？情緒係講緊俾你聽，你係一個點樣嘅人？咩對你嚟講係最重要？咁所以咧，容許自己有啲情緒嚇，咩意思啊？即係如果我好唔開心喎，或者好難過喎，咁即係嗰樣嘢嗰個人或者嗰件事，原來對你嚟講係好重要啦。嚇咦嗰樣嘢我睇得好開喎，咁啊即係嗰樣嘢其實對你嚟講就唔係咁緊要啦。咁你變咗你用情緒作為你嘅一個引子，去幫你去分配時間喺一啲你覺得重要嘅嘢嚇，跟住有啲相對冇咁重要嘅嘢，你可能分配你嘅時間同資源可以分配得少啲嚇。咁係啦，喺個情緒裏面亦都係睇到自己嘅需要嘅嚇。譬如當你想發脾氣嘅時候，或者你已經發緊脾氣啦。嚇，無論當時又好啦，唔一定即時嘅。事後諗翻啊，其實呢個情緒講緊俾我聽，我需要啲咩咧？嚇，要定落嚟嘅，因為 feel 情緒咧係要啲時間嘅，即係急唔嚟。咁我可能講緊俾你聽，你需要休息；講緊俾你聽，你需要聆聽。嚇，講緊俾你聽，你需要食嘢。可能你餓住個肚，原來已經即係為咗做啲乜乜乜，咁原來你已經好鬼肚餓，已經靠你好猛。咁可能講緊你需要食嘢，都唔出奇嘅喎。咁所以喺當你有情緒，無論當時又好，事後都好，你回顧翻，其實個情緒講緊我聽，我嘅需要係啲乜嘢？咁你嘅需要可以係一啲好生理上嘅需要啦，亦都可以係一啲同對方互相明白嘅一個需要。因為你作為一個照顧者或者唔單止係照顧啦，你睇住佢死係嘛？你將會失去佢，其實你都可以有好多嘅心情。咁所以喺嗰度亦都可以即係同對方又好，同你自己身邊嘅人好，有冇機會去講到或者溝通到你嘅心情咧？從而照顧翻自己嘅需要，或者俾自己都有啲空間去同自己嘅情緒相處嚇。咁呢啲咧就係你嘅照顧自己嘅方面啦。點樣令到自己好過啲啦？不過咁啦，所以所謂令到自己好過啲咧，我諗都唔係叫做令到自己好嘅，即係好多時就係難過噶啦，係令到自己少啲難過嘅啫。我諗要令到件事扭轉到去變成哇正面咧，我諗呢個就有啲天方夜譚啦嚇，都唔需要以呢個為目標。畢竟而家真係面對緊一件好大嘅事，亦都係一件傷痛嘅事。唔需要逼自己要用啲好令到自己好正面，其實可以稍為少啲辛苦嚇，心情可能都一樣噶啦，但係少啲辛苦，有多少少力行前都可以行前到，咁其實已經好好啦。跟住咧，第三部分咧就係我一開頭有提過嘅，就係對方點樣好過啲，點樣做啲咩令佢好過啲，同對我點樣好過啲嚇，即係簡單嚟講。佢嘅需要同我嘅需要係可以有衝突嘅嚇。舉例即係譬如佢唔想接受治療，但係我好想佢接受治療，因為佢唔接受治療咧，佢可能會早啲死。我好想佢接受治療咧，佢就可以留喺度耐啲。但係咧，佢之所以唔想，因為佢有佢嘅諗法，可能佢唔想捱，或者佢覺得會辛苦。無論佢嘅諗法係真嘅，定係假嘅，即係事實嚟嘅，定係唔係事實都好。係啦，又或者佢想食
一啲好唔健康嘅嘢嚇，譬如佢食開煙、飲開酒，佢好想繼續咁樣，咁咧你就知道哇，咁樣咧就唔得，對佢健康唔好。又或者咧，你覺得佢應該要點做，唔應該點做咁你一定有你嘅諗法。佢又有佢自己嘅一套。咁啊，通常咧就中間就有衝突㗎啦，係嘛？咁啊壓餐懵㗎啦。咁係啦，去到呢個時候咧，點處理咧？咁啊，我欣賞你問呢個問題咧，就係因為你至少識得分開嗰樣嘢點做咧，係分佢對佢好定對我好嚇，係會有呢個衝突嘅，係會有呢個矛盾嘅。咁所以我諗咧，首先就係當你去諗嘅時候，如果你可以都幫自己分到嗰件事究竟係滿足緊對方定係滿足緊自己，係已經係第一個好重要嘅一步啦。即係我哋盡量都唔想以為佢好嘅名義係滿足自己，即係你要做治療都係為你好啫嘛。咁但係可能其實對方唔想咧，咁我哋當然盡量都想尊重翻對方嘅意願啦。因為佢到臨死辛苦嗰係佢，捱嗰個係佢，佢到臨死佢都唔可以，佢明明唔想，佢都好似被逼要做一啲佢唔想做嘅嘢，其實對方都會辛苦啦，係咪？咁如果我哋錫佢，我哋都想，其實都想盡量尊重佢嘅意願。咁但係我哋係嘛？哇！但係佢唔接受治療咧，我好傷感，我好難過喎。咁我諗去面對呢一個部分咧，首先啦，即係都 honour 翻自己有呢一份嘅傷感，即係唔使覺得我好衰啊，我竟然想佢接受治療，我竟然想佢受苦，我真係好自私啦！又唔使咧，即係第一時間就即係怪責自己點解我要咁樣諗，或者我當時做咗呢個決定好自私嘅。畢竟呢個人嗰樣嘢對你嚟講好重要咧，你自然就會有呢啲嘅情緒，你就好想去即係會做咗呢啲嘅決定，或者好想咁樣去做決定。所以首先都可以即係 honour 翻，或者去即係確認翻，其實我係真係有呢啲感覺，原來有啲嘢嚟對我嚟講真係好重要。然後你亦都可以攞呢樣嘢嚟同對方傾嘅。其實咧，我真係想你接受呢個治療。我知道你唔想，其實你接受治療咧，其實係純粹真係為咗我嘅啫。你可以攞翻嚟係其實係為我，唔係再為佢啦，係為咗我嘅啫。咁因為係我想同你耐啲，等佢有個機會去明白即係唔係加諸在佢身上，但係知道原來呢樣嘢咧係為你好嘅。咁佢先有機會。如果話唔定佢好想令你好過啲咧，咁佢都有個機會，原來知道佢接受治療係令到你好過啲，咁佢係有機會可以做出呢一個決定同埋選擇。咁當然啦，喺提出嘅時候，我哋都要小心啦，即係我哋都好想講清楚係唔係想造成壓力嘅。其實你都去準備好，其實佢唔願意係 OK 嘅，因為喺呢個時候係咪好關鍵？大家都辛苦，所以無論對方做咗個咩決定，但係我都係想就咁，因為實在太辛苦，你都可以願意 take，即係你可以即係都準備，佢可能真係會咁樣答嚇。咁當然你會有情緒啦，係嘛？你話定俾佢聽，係啊，我都會有情緒，不過呢個情緒都係我要面對嘅嘢咁。咁將件事分翻清楚係對方嘅定係自己嘅，俾大家都有個空間去表達自己嗰個意願咁樣嚇，然後咧去做一啲決定。咁當然啦，如果有啲決定係雙方都可以 compromise 到一啲做法係佢又舒服嘅，譬如我舉例，譬如係見某某人咁樣，或者點樣安排親人嚟見咁可能你已經好辛苦啦，呢期真係好攰啦咁樣，你已經冇晒精力啦咁，對方就有啲好即時我又想咁又想咁又想咁又係啦。嗱，睇下呢啲位有冇得可以溝通唔係唔幫你安排，不過係唔係今日啫後日得唔得咁樣？係啊，其實因為呢期我好攰啊，我好想幫，不過我其實實在太攰啦。係咪咁即時？如果即時咧，我可能要叫其他親人幫你安排啦咁未必係我啦咁。咁你褪多2日我好啲嘅時候，我願意為你做。咁就睇下對方對佢嚟講嗰樣嘢個 priority 高唔高啦。其實佢係咪真係要即時咧？定係佢講嘅時候係忽然間佢諗起啫？其實原來佢都唔係即時，佢都唔 expect。一定要係即時嘅咁變咗喺呢度有啲溝通，就大家都揾到一個大家都舒服嘅一個方案，咁就變咗大家嘅需要都可以滿足到。
無論喺個過程裡面啦，即係無論係做咗咩決定啦，滿足緊對方定滿足緊自己啦。我諗即係有一點都好重要嘅，就係喺個過程裡面咧，其實無論係對方定係你自己，都係唔易過嘅。其實都係行緊一條艱難嘅路，都係辛苦嘅。咁所以對方好，自己都好。當然我哋體諒對方，同一時間我哋都可以體諒自己多啲。大家都唔係想傷害對方，咁所以互相體諒亦都體諒自己多啲，咁就可以怪責少啲，咁自己都會覺得舒服啲。